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係拼多多開箱，咁我先拆咗呢個先，因為已經見到包裝，就係我啲洗面巾啦。呢個有少少大塊啦，同我嗰個我原本係長條型嘅，咁佢呢個係幾好用啦，咁所以我就從回購，跟住就係第二個版本嘅就大張啲嘅，係啦。就係20cm 乘23cm，好多，係啊。我哋開咗呢個細嘅先啦，係啦。如果冇估錯，應該係嗰個第六個清朝皇帝嘅幣。係即係買嚟玩下啦，因為未見過啊嘛，未見識過啊嘛。六個皇帝嘅幣，係啦。跟住呢個應該冇嘢㗎啦。係跟住呢個，呢個係我嘅浸腳嗰個嘢啦。我冇諗過佢今日發貨會一齊送到咯。就係一個浸腳嘅嘢啦，睇下佢有幾大先。其實，都唔係好大嘅喎，咁大個，係咯，呢個夠用咯。係主要都係嚟浸腳用嘅。跟住維澤，我嘅紙巾。我希望我唔會戒爛裡面啲嘢。係跟好耐冇拍片啦，因為冇嘢整得拍，又忙。係我啲紙巾買定做存貨嘅啫。My God！我嘅底褲，因為我有啲內衣褲啦。有人拆出嚟睇啦，因為佢係貨替換嘅，即係因為每隔一段時間我就會清，即係買嗰一批新底褲啦，係放乾淨咯。呢個就係通椒，即係生椒嘅貼啦，佢話可以去濕。可以去濕啊，去水腫啊咁樣嘅，咁就唔知得唔得，所以就係買咗一盒。呢盒應該都係嗰啲錢幣嚟嘅，買嚟玩下咯。係啊，啲錢幣。跟住呢個係我嘅同。有啲係已經回購嘅，有啲就我買咗2個。呢個就係北京同仁堂嘅濕票紋，咁我食咗係 feel 到佢係即係有少少。我上網 search 下係有咩作用咯，但係其實就我係起用咗佢骨膠原蛋白嗰個嘢，所以我就買咗2桶做 refill。好啦，呢個好重，但係又唔知咩嚟嘅。哦，我啲紙巾啊，係咪咧？竟然俾咁多我，係一包紙巾，我哋日常用嘅紙巾，係啦，我啲濕紙巾，我啲紙巾咯。呢度有幾多個？哇，起碼有好多個。
6、8、10、12，呢底有朋友24包，咁我又唔拆佢啦，因為應該夠用幾個月嘅，而且呢啲係好用嘅，咁所以就呢個就係貨我去廁所啦，因為拉提式咁樣我唔使成日係啦，但我冇諗過係我又係唔睇嘢嚟買嘢嘅。咁但係整體都 OK 嘅，尤其是底褲啦，呢個其實我已經着過幾次，而且係舒服嘅，咁所以我就回購啦。而即係濕條襪我又覺得幾食咗之後個人感覺幾好，我亦都係回購啦。同埋呢個洗面巾，我同媽咪都好中意，咁呢個係相對地大 size 啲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記得 like 嘅 subscribe 啦。